好，歡迎嚟到白天頻道。今日我要玩嘅一隻 game 就係一隻咩 game？就係一隻鬼滅之刃嘅 game。點解我要玩？因為絕對唔係廣告，絕對唔係廣告，絕對唔係廣告。一開始有個炭治郎嘅 SR 廣告，上唔好攞呢一條片嚟做廣告啊！講到明先啊，唔係廣告嚟啊！好啦，跟住咧就係有隻鬼同我哋講嘢啦，然之後就係咯，我而家俾速度，跟住就係咯，跟住就撳落去咯，跟住就係咯，去撳，跟住就決鬥，跟住就出必殺絕技。喂，唔係好靚咩？我覺得一啲唔靚嘅，點解？點解我覺得一啲唔靚嘅？但係我睇到個廣告咪好靚喎，呢隻效。我而家已經有離豆子啊，好啦 ，OK 啊，我哋而家有兩個一啲行緊啲故事情節啦，鬼滅之刃故事情節啦，跟住係咪遇到鬼舞辻無慘啊？唔係喎，跟住應該遇到水柱先喎，水柱副光義勇阻攔炭治郎同埋離豆子啊嘛，係咪？然之後就引路咗炭治郎去嗰個玲瓏師傅嗰度學水之呼吸，唔係，我哋而家要抽獎啦，原來。好，睇下抽到啲乜嘢先。線人，我睇線人。哇，咁快就過咯呢個劇情啦！嚇，咁快嘅？咁快都玩咗唔夠1分鐘啫喎，就過到呢個劇情啦。好啦，跟住就要升級啦，跟住就要撳落去啦，跟住咁快遊國篇？唔係啊，咁快遊國篇？唔係啊，我有冇睇錯啊？咁快遊國篇？咁快技夫太郎就出場？咁墮機咧？墮機咧？喂，製作團隊你想點啊？墮機咧？喂，墮機咧？點解咁快就技夫太郎一墮機就會俾人墮啊？墮機唔見嘅喂，點解？佢就話去蜘蛛山。哇！蜘蛛山啊，跟住就去到蜘蛛篇啦，係咪？唔係喎，跟住一個唔知咩喎，蜘蛛。喂，等陣先，點解有個退咗役嘅下弦喺度咧？我而家就話喺度不停喺度，隔離有個自動嘅，你見唔見到隔離有個自動嘅？隔離左下角有個自動掣嘅，你係可以撳落去嘅，然之後你就可以自動打噶啦。你劈埋喺二邊咁就可以自動打噶啦。跟住咧佢係有加速掣嘅，佢係可以幫你加速嘅。跟住佢仲有個走嘅掣嘅，你可以隨時走，你可以隨時唔玩嘅，就係咁多啦。我研究2分鐘就研究咗咁多嘢出嚟啊！同埋隔離嗰啲你撳落去嘅話，你就可以發動攻擊啦。咁樣嘅話，其實佢嗰啲攻擊力其實都唔錯啊，應該。我唔知啊，我第一次玩嘅咋，我唔知我做乜嘢啊，我唔知我點解我要玩啊。我撳咗個廣告度，然之後 download 咗咪自己玩咯，係咯，然之後未拍咗條影片咯，係咁多。跟住因為太無聊咯。所以我感覺我應該要加速啦。哦，原來要合成嘅話就會形成一個更強嘅角色出嚟，係咪咁樣？跟住就會增強自己攻擊力，係咪咁樣啊？係啊，佢呢一度佢係咪升級咗就會變成咗有一個紅色嘅月亮，係咪咁樣？我唔知，我真係唔知啊！我唔知我有邊個知，我真係唔知我。一條影片，如果我唔係加速晒嘅話，如果我仲要上埋字幕嘅話，應該1年都未出到嚟呢條影片，所以我都唔加字幕啊。所以我平時有啲影片其實我會加，真係加字幕其實好難，係加字幕其實好難，所以我哋而家就好啦。我一路剪片。我又唔可以睇其他影片，因為其他嘅影片會擺咗啲聲落去，所以我唔可以睇其他影片。喂，技夫太郎你又出現啊！墮機咧？喂，墮機咧？哇！開炎柱我可以有炎柱出現咗，原來係炎柱大哥啊！咁樣我又冇致命一擊。咁樣我又冇叫咩？我講叫做休園日。哇！仲要我課金，我唔會課㗎，我堅決唔課金。
你攞咩學？路柱村田，路柱喎，路柱喎，路柱都出埋嚟，路柱村田都出埋嚟啊！咁就係你嘅路柱村田。你知唔知路柱村田點解俾人稱為路柱啊？就係因為佢經歷過幾次，佢經歷埋母親死埋，佢都未死。你話佢命硬唔硬？仲硬過炭治郎啦，個命條命仲硬過炭治郎啦。炭治郎條命都冇咁硬。炭治郎主角嚟啊！我嚴重懷疑村田係主角嚟啊，係咪啊？村田仲唔係主角嚟？佢經歷過咁多嘢，佢都未死。我已經喺度瘋狂更新緊。好啦，路柱村田唔需要更新嘅，因為佢一定唔會死嘅，放心啦。村田一定唔會死嘅。村田如果死咗嘅話，咁樣嘅話，佢就冇路柱嘅名頭啦，係咪啊 ？Right？啱，就係啊。就咁樣，跟住我就會加100幾速度咯，搞唔掂真係。跟住就會加2速度嘅，咁跟住就會好快結束到一場戰鬥啦。跟住就繼續打啦，跟住就繼續好啦，又係呢啲普通嘅鬼啦，3兩下手勢就打死佢啦，3兩下手勢，唔該同我快啲打死佢，我冇咁多時間同你耗啊。跟住就係咁咯，冇嘢玩嘅喎，係咁。冇嘢玩啦，真係冇嘢玩，真係冇嘢玩。佢呢個球好單調嘅，抽卡、升級、抽到啲角色，然之後再升級，然之後再擴大你個隊伍，然之後你再等等嘅嘢，你唔似原神咁樣，你齋遊地圖都可以玩1日咁樣，係咯，差唔多嘅啫，就係咁咯。又唔似 Bloodroot 咁，你又可以齋玩齋打都可以打成日。因為人哋 Bloodroot 嗰啲有啲好好嘅特效，雖然呢度嗰啲特效其實我嫌唔算太好，甚至乎有少少太差添。呢度啲特效，紀念嘅朱砂碗喎，係朱砂丸，朱砂魚係朱砂丸，係我記得好似係呢個名字。好，我而家就加快速度啦，跟住就 Go。好啦，大家就咁樣，中意我直播 like，用下一集下面留言，拜拜。